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染。我唔中意同人咁熟，所以我唔會知道佢人。趙正妹，你同阿天姐佢好熟㗎？點解好似未見過你嚟呢度咁嘅？你身形真係好好啊！你係咪起碼有師啊？我幫你捽散去啦。佢張身份證寫到明佢係男人嚟㗎。我家人係跨性別人士，係女人唔係男人，你明唔明？今次係邊個官主審？咩官你都唔射㗎啦，怕咩啫？今日個法官係 Never， 佢咁拜你，開心啦。呢度係法庭，佢私底下同咩關係係冇影響嘅。我嘅意思係你同皇冠嘅價值觀同理念咁接近，佢唔會歧視 Annie 對我哋有利。案件編號 D/CC489/2017，被告潘安涉嫌非禮中國籍女子譚詠秀，觸犯第200章刑事罪行條例第122條，猥褻侵犯，即非禮。被告潘安否認控罪。唔認罪？你個變態核突佬，男不男女不女，成個人妖咁樣啊！係啊，人妖嚟喎。蘇靜。白色衫呢位先生，本席要提醒你，你嘅言行有可能觸犯歧視條例，仲有藐視法庭。咩啊？你冇恰我唔識嘢喎！香港有言論自由嘅喎，呢個人妖啊，扮女人摸人嘅囉柚啊！我哋可唔可以講下佢先？夠啦，警衛，押佢出去。佢做咩啊？而家呢個官啊，幫呢個人妖啊！你啊睺住天收你啊！同你講啊！區院法官果然係唔同啲啊！睇嚟皇冠同我哋一樣，對跨性別人士一視同仁。呢場仗易打。譚女士，你指控我當事人摸你屁股，你可唔可以清楚指出當日佢摸你邊一個位置？可以，我記得好清楚。就喺呢度。當時佢話想幫我捽散啲淤血，其實就係想摸我屁股。咁你跣親之後，邊個位覺得痛？咪呢度咯。尾龍骨最一截。咁麻煩你示範一下，點樣可以唔捽到個無形嘅屁股，但係可以捽到你痛嘅位置咧？猶豫緊。我睇唔到喎，你係咪示範緊？好勉強地摸緊尾龍骨最一截。你呢個動作已經親自示範緊，我話當事人根本係冇可能唔掂到你嘅屁股，而可以幫你捽散到你啲淤血嘅喎。被告用手掂你臀部嗰陣，有冇反感？有冇明確咁拒絕佢咁做啊？有。當時我已經講咗唔好啦，唔使啦，但係佢完全冇理會我，繼續伸隻手入去捽我屁股。所以問題嘅重點
唔係被告捽美龍骨摸唔摸到臀部，而係被告喺未經事主同意下觸碰佢身體嘅敏感部位，經已構成非禮罪。你俾我當事人捽你尾龍骨嗰陣，除咗嗌唔使唔好之外，有冇嗌非禮啊？梗係有啦。你諗清楚你幾時嗌？係咪潘安捽緊你尾龍骨嗰陣時嗌？我見到佢個袋入面竟然有盒男裝內褲，我覺得好奇怪，然後心諗可能係被告買俾男朋友嘅咧。點知我見到被告竟然跌咗個連住假胸嘅 bra 落地下，我覺得好震驚，所以我決定要搞清楚被告究竟係男定係女。佢摸完我之後去咗沖涼嗰陣，咁點解你唔喺佢掂到你屁股嘅時候嗌非禮啊？我嗰時都未知佢係男人。咁即係話，當你見到潘安佢係男性身體嘅時候，你先嗌非禮。咁即係你針對緊嘅唔係佢有冇掂到你屁股，而係針對緊潘安本人喎。你覺得被非禮即係你歧視緊跨性別人士啦，係咪啊？明明就係佢非禮我，一個大男人裝假狗着女裝咁變態，仲走入女更衣室問我個 bra 着乜嘢 size， 之後又喺我跌親嘅時候摸我屁股，咁唔係非禮係啲乜嘢啊？潘安着女裝並唔係你認為嘅變態，佢只係有性別認同障礙。佢已經接受過性別評估，得到精神科醫生開俾佢行街紙，進行緊真實生活體驗，即係話得到醫生嘅認同底下，以女性嘅身份去生活。當佢完成咗精神評估之後，佢就可以進行性別重置手術。咁到時佢就可以擁有一副真正嘅女性身軀。所以就算佢而家係一個男性嘅身軀，但係佢心理上同一個正常嘅女性係完全冇分別嘅。當你認同佢係一個女性嘅時候，佢捽你尾龍骨就冇問題。但當你見到佢有男性身體特徵嘅時候，你就覺得佢構成非禮，咁你仲唔係歧視？反對。反對辯方誤導受害人，被告未完成2年精神評估期，亦都未做變性手術，究竟係咪好似辯方律師所講，心理上一個女人呢？係唔肯定㗎。唯一可以肯定嘅係，被告喺譚女士不情願下摸佢屁股，而當時係有清潔工人在場親眼目擊嘅。Annie 好唔自在，斯斯縮縮，皇冠皺晒眉，對佢印象似乎唔多好。法官話：咁樣當事人着男裝會非常不安，我想幫佢申請換翻女裝。本席拒絕辯方律師嘅申請。法官話：如果我當事人繼續着男裝嘅話，佢會好唔舒服，甚至影響佢作供，咁對佢好唔公平。我知你咩用意，你無非都係想營造被告着男裝就好不安，但係換翻女裝就好自然。呢一種反差嚟證明被告心理上係一位女性。但係呢度唔係你嘅舞台，法庭更加唔係一場 show。被告着咩衫上庭，應該一早就同辯方律師溝通好，而家唔係上到庭先嚟玩嘢嘅。法官閣下，我求下你啊，我真係好想着翻女裝啊！被告，你身份證上邊嘅性別仍然係男性，而且你一開始就選擇咗着男裝上庭，就應該對自己男性嘅身份負責。我唔係變態啊！我唔係變態啊！我淨係想做個女人啫。Annie 暈咗。本席宣布，由於被告身體不適，無法繼續答辯，案件押後再審。喂，阿盲盒，你今日唔係要上庭嘅咩？做乜唔做翻啊？你喺庭上面暈咗，翻 K 照押後再審。哦，咁俾人送埋去醫院添。佢識佢事，關我咩事啊？咁我關你事喎。喂，我咁冇人性，你係咪點都應該鬧下我、嬲下我咧？我憑咩鬧你啫？我都冇去探佢。咁你冇去到醫院啫，咁但係癲姐佢有㗎嘛？咁
咁我點知佢應該會話俾你聽，我 Annie 佢究竟發生咩事？我唔知啊 ，Annie 佢係我 client，但我冇必要關心佢身體狀況㗎。你咁想知，你咪去探佢咯。橫掂你一場舊傷好。咩舊傷好啊？喂，我哋得佢傻咗定咩咗啊？總之我同佢 friend 都唔係啊 ，OK？你唔係啊你，佢男朋友夠欺騙你感情啊！清醒啲啊！清醒啲！欺客喎，嚟咗咪入去咯，學埋盲盒啲衰嘢，關心人又怕俾人知。妖，你做乜嘢啊？嗱，同你講啊，我係冇關心佢噶，嗱，即係我純粹係好奇佢突然間暈低咗咯，點解？乜佢一定上面受咗好大刺激咩？受刺激咪就係原因之一咯。Annie 佢而家接受緊荷爾蒙替代療程，係靠食荷爾蒙藥令到佢外形更加女性化。不過長期食呢隻藥係會有副作用㗎，好似 Annie 咁啊，佢激動起上嚟或者做劇烈運動就會暈低。有一次啊，佢試過短暫失明添啊。咁唔怪得知上次打網球嘅時候，佢暈一暈啦。你冇事啊？冇事啊，可能我食咗啲藥，所以有啲頭暈。未接受變性手術嘅時候都受咁多苦啦。咁做完手術之後，係咪就可以停藥㗎？梗唔得啦！你做完之後都要 keep 住食藥㗎。如果唔係嗰啲毛毛咪會生翻晒出嚟，啲骨咪會變翻粗咯。都仲未計要做幾多次手術添啊 ！Annie 為咗做個女仔，真係下咗好大決心㗎。
你好好咁睇住佢啊！你真係唔入去啊？我哋有冇新證？有冇新證據 ？Never 最對 Annie 嘅印象咁差，得㗎啦！我哋俾恐慌嘈醒 Annie 得㗎啦，係嘛？今次形勢對 Annie 真係好不利。乜你同 Never 唔係有聲有剩咁嘅咩？都唔知佢無啦啦今次揸得咁正，你踩界都係變咗踩屎啊！哇！日頭唔好講人。咩事啊？你個黃官又嚟接你啦。去啊！有撞啊！佢唔係嚟車你喎，佢做偽造柴可夫喎，揸車喎。佢做邊個柴可夫唔關我事㗎，同埋佢有權同任何男士約會㗎嘛。係咩？乜你唔係拍緊拖咩？邊個話俾你聽我哋拍緊拖啫？我讀 L 嚟㗎嘛。咁上次你哋頭貼頭海嗰親密喺荒山野度影 selfie 咁嗰時咩事啊？邊個同你講我同佢頭貼頭影 selfie 啊？邊個同你講我同佢頭貼頭影 selfie 啊？講啊，趙正滿。邊個啊 Thank you。唔使多謝我嘅，機會咧永遠係留俾有能力嘅人。咁有能力嘅唔係得我一個，旁觀退咗休，大把裁判官同大律師爭住坐佢嘅位，論資歷同經驗，佢哋個個都好過我。我記得你講過嘛，你嘅説話喺 committee 裏邊都有影響力㗎。我講嘅都係事實啫。你有能力、有膽識，比起其他嘅 candidates 都係更加適合。不過你應該知道自己經驗不足，而且仲係最後生嘅區院暫委法官。committee 最 concern 呢點。經驗係冇得呃，但係我會用我嘅能力同勤力去彌補。你最好有心理準備，喺你出任暫委法官呢段期間 ，committee 會觀察你一言一行。你亦都應該趁呢段時間睇下自己係咪適合做區院法官。我有信心 committee 會滿意我嘅表現。你離開做一個德高望重嘅法官咧，仲有好遠嘅距離。起碼你要將以前好多壞習慣改咗佢。你放心，我會做一個稱職嘅官，做我應該做嘅事。希望你真係可以拿捏到嗰把尺啦。係，想飲咩啊？呢隻話事啊！咁皇冠李貴為區院暫委法官，唔係應該同啲名牌大狀去米芝蓮3星餐廳嘅咩？咁得閒嚟我間吧。你諗我庭上面唔俾你客人換女裝衫？咁梗係啦，你都冇理過佢感受，都唔公平。喺庭上邊，你哋企喺客人嘅立場係冇錯，咁但係我都有我做法官嘅立場同睇法，唔一定要認同控辯雙方是第一方嘅 right？ 有。馬佢唔 buy 你喎。咁呢排啱啱上到呢個位，揸正嚟做好正常嘅啫。我今日落嚟咧係想飲杯酒 relax 下，唔適合同你討論任何 case 啊。Thank you。呢個 OK 喎。A1。咁梗係俾 A1 你啦。A1 喺酒牌上永遠都係排第一位㗎，只啱你呢啲咁尊貴嘅客人。譬如有兩個口嘅官。睇嚟我想做一個有自己立場同睇法，又秉公辦理嘅官咧，都係唔應該同你哋傾落去。嗱，我申報先啦，我冇參與過呢個話題㗎。我知你明我嘅。今晚呢度冇咩好玩，走先啦。OK， 拜拜。升咗做區院法官辦晒嘢，好勁啊！咁佢啱啱升咗上呢個位，揸正嚟做都無可厚非嘅，起碼唔可以話佢有錯。佢係冇錯，咁但係點啊？我哋眼白白睇住 Annie 俾人判入罪坐監啊！
Sorry 啊，華爺，我啱啱喺北區法院咧，盡快趕過嚟嘅。其實都係同辯方律師交個證物清單啫。華爺，你唔一定要等下我㗎。我係俾個機會你認清個官咩脾性，話晒新官上任。Come in。王官，控方要求新增一項證物。呢份係潘安5年前因為藏毒被判刑嘅記錄。控方要求將呢份記錄新增為佐證呈堂。我反對。就算被告佢5年前有藏毒記錄，同佢今次被懷疑非禮係無關。一個人嘅刑事記錄，往往可以反映一個人嘅人格可唔可信。Annie 係受到性別認同嘅困擾，先至會吸食軟性毒品㗎咋。佢2年前已經戒咗毒癮。曾經犯法就係犯法，呢個記錄係抹唔走。辯方律師講得啱，5年前嘅藏毒未必同眼前嘅呢單非禮案有直接嘅關係，但係本席考慮嘅係更加本質嘅問題，包括被告係咪尊重法律、遵守社會契約同埋有自制能力嘅一個人。呢方面，被告過往嘅刑事記錄係有一定嘅參考價值。我接納控方申請，將被告潘安嘅刑事記錄列為佐證呈堂。Never。仲未走嘅，諗住等我車你啊？我哋啱啱 check 過 ，Annie 5年前單藏毒案裁判官係你。So？你批准佢份刑事記錄呈堂，因為你一早對佢已經有偏見。我每一個決定都係根據我嘅專業。我以為你會明白我所做嘅嘢，但原來你咁睇我。我諗我哋都唔係好了解大家啫。唔好意思，我走先。我估唔到呢單案最棘手嘅唔係華爺，係 Never Wong。華爺而家一定用 Annie 嘅案底去藏身口供唔可信嘅，咁點算啊？佢哋用話 Annie 嘅瘡疤嚟打我哋，都可以調轉嚟打。咁即係點啊 Annie 嘅過去有對佢不利嘅證據，但係我哋亦都可以揾到啲對佢有利嘅 point，證明佢對女仔一啲興趣都冇。喂，我可以喎，我同 Annie 以前一齊讀書，一齊游水，佢都冇搏過。你係呢單 case 嘅師爺，你同 Annie 咁熟，你知唔知佢以前啲情史啊？佢冇同我講過佢拍拖嘅嘢，驚佢多我明。明咩？即係又唔係因為我拍唔到拖。你即刻幫我去問清楚 Annie 以前拍過拖嘅對象，男同女都要知。得啦。咁係咪真係對我好不利啊？我係咪真係要坐監啊？唔怪得知嗰個法官，我第一次見到佢咁面善啦。原來佢想當年審過我。你放心，我哋一定會幫你諗辦法嘅。不過你要答我啲問題先，你要好坦白咁答我，千祈唔可以有任何嘢隱瞞或者遺留。OK？ 你有冇拍過拖？拍過幾多次？同男定同女？呢啲嘢有關係咩？梗係有啦！我哋要知道你每一次拍拖同對方嘅關係係點，你哋嘅關係進展到邊一步？例如有冇發生過性行為？我唔想講啊！你可唔可以唔好問啊？唔可以，我哋就係要知道呢啲嘢先可以喺庭上面證明你冇非禮女性嘅意圖啊嘛！贏唔贏到官司就係靠呢一點。呢啲嘢過咗去㗎啦，我唔想再講，我唔想再提，我唔想再諗到啊！你唔好再問我啦 ，Annie。如果我唔答會輸嘅話，咁又都係輸啦。房唔敲門都有嘅。你咁急優褲做咩？又喺度睇緊啲真女人 DVD 啊？係啊，睇下邊個關你事。唔使咁尷尬喎，大家麻甩佬明嘅。唔睇啊！喂 ，Annie 單 case 又想揾你幫手查。我都冇話要接呢單 case。你咪當接單普通 case 咯，你唔使理個客人係邊個㗎。咩啫？咦，你話接就接啊？誒，出去！唔係，你聽埋講先。出去啊！你聽我講先。睇下唔掂啊！你唔係走出廳睇你啲真女人 DVD 喎？乜你聽唔到我喺度睇緊乜嘅咩？
你喺網上面揾到啲咩資料啊？我喺度睇緊 Annie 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你唔係話唔接呢單 case 嘅咩？八卦啫嘛。咁你八到啲咩啊？我睇到 Annie 嘅 Facebook 裏邊咧，佢啲朋友曾經喺度留言。咁我估計佢哋應該4年前咧曾經同一個女仔一齊。我估大約一齊咗2年左右。個咩女仔嚟㗎？唔知，我都係睇 Annie 同埋嗰啲網友留言推斷出嚟嘅咋。Annie 已經 delete 晒同個女仔嘅所有 post 同埋相。delete 晒啲 post 同埋相，即係不歡而散啦。仲揾到多啲個女仔嘅資料。我而家試下撳入去阿 Annie 啲朋友度望下啦。不過啲朋友哇，成幾百個有排我睇啊，真係。嘿，我嗰份咧？你出糧嗰陣時，我會唔會問你？嘿，我嗰份咧？咁啊，咁大個人肚我自己煮啦。斟杯咖啡先。咖啡沖多咗杯，你要唔要啊？嗯？咁冇禮貌，應都唔應我嚇？要唔要啊？喂，我揾到啦！馬協，我上網見到 Annie 嘅前女友喺1個鐘頭之前 post 咗張相，仲打埋卡添。我試下去佢打卡嘅地方報佢。Hillary， 你好。我哋識嘅咩？錢小姐啊，你識得潘安㗎係咪？你係咩啊？冇可能，我係唔會幫佢出庭做證人。如果你唔幫佢嘅話，佢會坐監㗎。我哋只係想你證明 Annie 最後同你分手係因為佢對女人冇興趣。你知唔知佢當日令到我幾難堪啊？我同佢一齊咗2年。本來都覺得呢個男仔算唔錯，雖然佢唔係賺好多錢，但係勝在夠細心體貼，體貼到連我都自愧不如。直到有一日，我同佢行下街，係咩啊？你睇下呢條粉，我想買咗好耐㗎啦。我試俾你睇啊！咁啊，行啦，行啦。Anthony， 我着裙係咪好靚啊？其實我想同你講，我中意着裙多啲。你梳咗邊條筋啊？一啲都唔好玩，你快啲換翻衫啦。Hillary， 我唔想再呃你。亦都唔想再呃自己。由我細個懂事開始，我一直覺得自己係個女仔。點可能啊？個社會就係同你一樣，根本唔會接受我嘅諗法。我阿爸我媽都係，佢哋覺得我應該同女人拍拖結婚生仔。我同你係咪咗一齊2年？我好努力咁嘗試改變自己，我真係盡咗力㗎啦。但我發現，根本就係唔得。咁點解你仲要同我一齊啊？我當初遇到你，我真係覺得你好靚，心地好好又好善良。我對你係真心有好感㗎，我都以為自己可以因為你而改變。但我發現，我同你越相處得耐，我對你嗰種好感根本唔係男女之間嗰種感情。即係你當我係做實驗嘅白老鼠啊？對唔住，但我你走開！
你知唔知一個女仔有幾多年青春啊？佢嘥咗我2年啊！我做咗2年白老鼠啊！我而家連見都唔想見到佢，你仲叫我幫佢出庭做證？我警告你，我就嚟結婚，我唔想我老公知道我識過個咁嘅人。唔爽面嘅。地產大王個仔，頭先同你講嘢嗰個男人係邊個嚟㗎 ？Hillary。嚇？發緊夢咁，你冇事啊嘛？冇事啊。快啲撇咗架電單車！你惹咗咩人翻嚟啊？你明知我屋企有頭有面，你唔好臨結婚前先搞啲咩醜聞出嚟啊！停車！係佢自己炒車嘅，我車由頭到尾都冇掂到佢。趁記者未嚟，我哋快啲走先啦！飲咩嚟㗎？你點可以咁㗎？你要走，你自己走先。我要留低報警。最多有咩事，我話係佢自己反車咁得未啊？係啊，送咗入嚟你住嗰間醫院急症室。我同文合啱啱到咗。姑娘，下邊間房？2號病床。出翻去啊！麻煩你哋出翻去啊！身體仲等緊醫生報告㗎。Gogo 冇咗隻腳啊！你放心啦，佢嗌得咁大聲先唔去嘅。你真冷血定假冷血？佢冇咗隻腳喎！你喺度都幫唔到手㗎，過去等啦。咩事啊 ？Annie 見到 Hillary。對你咁重要嘅證人，仲去追？ Hillary， 你唔好走，放開我！你唔好再掂我啊 ！Hillary， 你聽我講啊！你唔好再嗌我個名啊！我聽到你嗌我個名，我都會覺得好嘔心啊！我知你想我幫你出庭做證啊嘛！當日你當我係白老鼠仲唔夠，你而家仲要我上庭，你係咪嫌我唔夠醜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啊！錢小姐，麻煩你幫手。你應該好清楚知道 Annie 係冇可能會非禮女人嘅。就算你真係嬲佢都好，唔通你見到佢坐於網監，你會覺得好開心咩？我唔想再同呢個人有任何關係。我就嚟結婚啦，你哋放過我啦，好唔好啊？喂，佢俾人屈啊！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冷血啊？算啦，算咩啫？你唔好再逼 Hillary 啦，我冇資格要佢原諒我，我更加唔想勉強佢做啲唔中意做嘅事。你未婚夫係地產大王遇過見過啫，係咪？你唔肯幫 Annie 唔係因為你仲嬲佢，而係因為你驚出咗庭之後公開咗段關係，做唔成1000億新抱。你唔好咁自私啦！
你唔上庭，有機會累到一個無辜嘅人要坐監㗎。我自私，咁佢算係咩啊？佢瞞咗我2年啊！我而家要追求自己嘅幸福，有錯咩？仲有啊！如果我上庭，全世界都知我俾個咁嘅人呃過啊！我唔想我未婚夫冇晒面，咁又有咩錯啊？如果你未婚夫因為你同 Annie 拍拖而覺得冇面而嫌棄你嘅話，你覺得呢個男人有幾愛你啊？咁就當係我自己介意啦。就算我唔係要結婚，我都唔會幫你㗎，因為我真係好憎你。Hillary， 唔好追啦，係我辜負咗佢，而家難得佢揾到佢嘅幸福，我唔想再摧毀佢。Annie 啊，我知道你係為佢好，但係佢係唯一一個可以救到你嘅人，我再去揾佢。佢接受唔到嘅，始終都唔會接受得到。要佢好似其他人接受我呢啲小眾，根本就係勉強。我估唔到 Hillary 真係唔想停咯。Gogo 仲要因為咁樣而冇咗隻腳。Gogo， 喂 Gogo， 唔好跟過嚟啊！Gogo， 咁快隻搞腳嘅，唔係要度身訂做嘅咩？爆啤係佢阿姨，點會唔知 Gogo 一直用緊嘅係意志？講咩你？點解你一早知你唔同我講啊？你覺得佢想俾人知咩？咁啊係，我諗如果唔係車禍嘅話，我呢一世都唔會知。但係究竟發生咩事咧？點解佢冇咗隻腳嘅？Gogo 隻腳係幾時斷㗎？ 5年前。佢係咪因為查案搞成咁？係。嗰陣時，佢去緊攞車。仆街啊！知點解？佢即係突然間發生爆炸。Gogo 右腳嘅小腿有啲零件彈親，仲紮住咗，傷得好重。醫生話要截肢先至可以保得住條命。架車無啦啦點解會爆炸㗎？佢唔肯講啊！佢爹哋媽咪都唔知。Gogo 好唔中意人哋提起呢件事㗎，所以我哋都唔敢問。 5年前我俾你就得啦，我同你講過。如果你再做衰嘢嘅話，我實唔會放過你。喂，點解靜晒咁啊？諗咩諗到咁入神啊？白比話Gogo唔想提啊嘛，我咪唔出聲問咯。你啱，得㗎啦，我陣間識做㗎啦。Gogo 真係好介意俾人知道佢冇咗一隻腳㗎。如果唔係今次嘅意外，我諗佢打死都唔想你哋知道。 所以頭先你一趕到嚟醫院，就問醫生攞住隻臨時義肢俾佢頂住先。不過隻臨時義肢個 size 同埋啲駁口位都唔啱。我已經打咗電話去加拿大俾 Gogo 嘅爹哋媽咪，佢哋揾翻以前喺美國幫佢 Gogo 手嘅義肢矯形師 Dr. Hilderson 嚟香港幫佢手。 阿姨嚟扶你啦，好唔好啊？啊？唔使啦，阿姨，自己嚟得啦。好啦，嚇。Don't worry, it takes time to get used to the prosthesis, but I believe everything will be fine soon. If you need any help, please don't hesitate to contact me. Thank you, Doctor.
Hey, Dr. Hillerson, I would like to ask you something. May I walk you to the door? OK。喂，你點啊？冇事喎，老虎都打死幾隻啊！喂，你隻腳係咪真係冇？ Annie， 嗰個啊，送俾你㗎。多謝。對唔住啊，你為咗幫我揾個證人，搞到入埋醫院，我真係好過意唔去㗎。你唔好咁啦，我 OK 嘅喎。係啦 ，Hillary 咧，係佢幫我報警送入醫院嘅喎，佢咪肯出庭做證人啊？佢驚俾人知道同 Annie 拍拖，嫁唔到入豪門。 仲攞我咁搏命追佢下車，唔抵啊嘛！梗係唔抵啦！你隻義肢喺美國特登訂製翻嚟嘅喎，第1年租金啊！哦，係啊，咁所以咧呢1年裏面我就冇錢夾租，靠晒你㗎啦！哦，咁又唔係喎，你阿爸阿媽特登 send 個醫生喺美國嗰度過嚟揾你喎，即係你富二代嚟㗎嘛，我揾佢哋咪得。好啊，你快啲幫我揾佢哋啊！唔該晒喎。我即刻就揾啦，點姐？佢哋係咁嘅，窒嚟窒去，其實好鬼愛。其實我真係好羨慕你。 有個咁好同咁啱為人嘅朋友，人哋讚你喎。喂，有人讚你喎。喂，我都知人讚我咯。Annie 啊，即係其實我之前嬲你隱藏自己係跨性別，係因為我覺得自己好耐，我真係唔係歧視你嘅。其實我唔係想隱瞞你㗎，我試過好多次同我新識嘅朋友講我係跨性別人士，佢哋最初都扮冇嘢㗎。 但係其實之後個個都避開我，連電話都唔聽我，嗰種感覺好難受㗎。其實 Annie 都係諗住識你耐啲先同你講，等你容易啲接受。咁你想點啊？人哋識你一日將成個家宅話晒俾你聽好冇？有冇識過女仔㗎？你有冇識過女仔㗎？啊！你兩條友仔啊 ，Annie， 以前嘅嘢咧就當粉筆字抹晒佢，由今日開始。 朋友有難，我就會幫手噶啦。多謝你啊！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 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逝，曾經封閉。